網上近日流傳一張宣傳單張，話如果有車主泊街又想避開抄牌，聯絡人陳生就話可以派人幫手睇水，月費300蚊。服務範圍暫時淨係得火炭和盛街。我哋就假扮顧客，成功就聯絡到陳生。我就喺海輝租咗成層噶啦。咁啊，我下面我同下面個保安咧，即係周圍啲保安都打熟咗關係，佢就話不如佢幫我睇。咁啊，我而家發覺個架車喺樓下咧，我都係俾緊700蚊，我俾700蚊佢嘅，700蚊一個月，幾乎都唔會俾差佬抄牌。咁佢就會差佬嚟到嘅話咧，就會 call 我咯，咁啊揸走架車啦。我會加嚟個群組嘅，咁佢就會發信號。個差佬到嘅話咧，佢係咁撳個1字，你見到個 WhatsApp，你冇搣咗佢喎。個 WhatsApp 收到好多個1字，我哋打信號，佢1就係差佬抄牌。如果抄咗真都係我自己承擔啊，定係？都你自己承擔噶啦，我出咗300蚊先幫你承擔。哦，咁其實會唔會犯法㗎？咁樣？梗係唔會啦，你俾人睇到你犯法咩？梗係唔會啦。只不過你呢樣你要低調啲做咯。不過有執業大律師就唔係咁講啦。其實咧，某程度底下咧，幫人洗車咧，其實呢個咧可以係犯法嘅。如果有啲人非法泊車，咁啊即係佢都係犯緊法噶嘛，因為非法泊車係嘛？係。你又幫佢睇水，有警察嚟又通知你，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協助教唆嘅行為嚟嘅。佢唔係免費幫人睇水喎，佢係收錢幫人睇水喎。咁喺法律上呢啲咪出現咗個景象，就好似一啲我哋所謂收保護費啊，幫人睇場，即係有警察嚟通知人啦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如果你唔收錢，你話我好心啊，話俾佢聽有人警察嚟啦，抄牌你好心咧，勉強都唔可以話你犯法。但係你係長年累月喎，月租咁樣計喎，每個月收300蚊喎。陸大壯仲話啦，無論係睇水嘅保安定係收錢嘅負責人都同樣犯法。東網電視記者羅偉龍報道。